我以前覺得咧，只要我對人哋好咧，人哋就會對我好。後尾我發覺咧，唔一定係咁。世界上最複雜嘅就係人心。有啲人咧會呃你，有啲人會傷害你，有啲人會背叛你。就算你之前對佢10次好，但係有一次對佢唔好，佢都覺得你係衰人嚟嘅。唔好去強留任何一段關係，即使你好在乎，唔好成日擔心會失去邊個。你可以問下你自己，又有邊個會擔心失去咗你？水唔試唔知道深淺，人唔交唔知道好壞，將一切都係留俾時間，佢會證明人心，亦都會見證人性。睇到你嘅信息，即刻回覆你嘅人咧，佢唔係無聊，而係因為你好重要。而睇完你嘅信息，唔係即刻回覆你嘅咧，佢唔係忙，而係你唔重要咯。